我的事務所主持劉遠芬。不過當然啦，好多時候咧，同阿黃醫生傾偈嘅時候咧，喺度講啦，就係有時好多朋友都忽略咗咧荷爾蒙。除咗你話會影響到我哋，哇個樣會老啲啊，年紀好似即係皮膚冇前咁好啊。但係你話即係再更加深層多啲嘅影響咧，即係已經去到咩睡眠啊、記憶力啊、情緒、魄力等等啦。再講得再入啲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健康受到好大影響㗎，可以係。係啊，可以其實咧就再進一步咧就會好影響到我哋個免疫系統啦。我哋下個禮拜會比較詳細啲去講呢樣嘢。係，如果呢個講免疫系統，通常我哋講3個範數啦。係第一個範數，我諗就係講緊我哋嘅抵抗力係點樣，冇錯係即係會唔會容易病啦？會唔會容易病啦？另外一樣嘢就係會唔會好容易過敏啦？冇錯。第三樣就好多人好驚嘅地方咧，就係原來免疫系統咧某程度上影響緊我哋嗰個會唔會有機會有 cancer 啦？冇錯，係咪啊？咁啊，下個禮拜我哋會詳細再傾，好嘛？好啊，好。好咁啊，同埋我成日都同即係黃醫生講，其實我哋點樣知道自己嗰個問題真正嘅原因係咩咧？除咗我哋講個荷爾蒙之外，會有其他嘅因素咧。咁如果要驗點驗咧，其實喺我哋嘅節目裏邊咧，會陸陸續續咁將呢啲資訊慢慢講俾大家聽嘅，好唔好？好。咁啊，就住有關呢一個嘅衰老問題，或者我哋頭先所講嘅呢啲話題，有任何嘅疑問你所問嘅話咧，都係歡迎你嘅。咁啊，今晚聽唔晒你電話，但係唔需要擔心，你登記咗之後咧，我哋有醫生再跟進你㗎，好嘛？電話號碼1834104，1834104嘅，鄧女士你好嘛 ？Hello， 鄧女士喺唔喺度？鄧女士喺度嗎？係聽到你啊，我已經。鄧女士請講啊。冇阿醫生啊，我想請問聲咧，我 check 身體，我因為平時嘅身體咧，自從收咗捐之後已經差得好緊要啦。但係咧，我 check 身體嘅時候咧，佢直情我而家50幾歲，佢直情話我啲即係啲內臟咧，直情佢話已經去到成70歲咁緊要。哦，係啊，係啊，但係我成日個人係好冇精神啊，咁樣成日都眼瞓啊，咁樣。係我自己都唔知咩原因，真係睇盡好多醫生啊，真係。係啊，但係始終都揾唔到個原因喺邊。好啊，聽下黃醫生點講嚇。係嗱，其實咧，你話嗰啲器官功能去到係咪70幾歲？70幾歲咧，咁其實呢個反映到咧，就話你本身好多時你會已經係頭先你講咗幾樣嘢咧，個人攰啲啊，或者係同以前嗰個身體個狀況咧係病嘅容易啲啊，就瞓又瞓得唔好啊，好多等等記憶又差呢啲咁樣。咁好多時呢啲嘢咧，都係同個荷爾蒙嘅分泌下降會有個好直接嘅關係嘅。咁所以你如果要知道究竟係唔係呢啲原因，即係咪個荷爾蒙嘅影響咧？咁其實咧你係需要去做一啲比較詳細喺荷爾蒙方面嘅檢查。可以做啲咩檢查？係咪而家坊間係有呢啲檢查做㗎？坊間係有嘅，因為你好多荷爾蒙你都可以驗得到出嚟㗎嘛。咁同埋咧，其實嗰個驗嘅水平咧，我哋都有啲嘅標準嘅，就話究竟係咪正常咧？話你個歲數係咪正常咁啊？你真係好似頭先你講啦，50幾歲變咗個70幾歲嘅水平出嚟咧，咁變咗呢啲都係有得驗嘅。係咁，但係如果咁嘅話咧，其實即係鄧女士就要了解翻究竟係咪真係因為受到荷爾蒙嘅影響咯？冇錯。若然係嘅時候，如果要補充，要點樣補充可以得到個平衡咧？係咪啊？係啦，冇錯。OK， 好。咁啊，鄧女士，你仲有冇嘢問？唔係啊，咁其實我點樣先去咩地方先可以檢查得到呢啲嘢？其實咧，你如果對呢方面係有即係經驗嘅醫生咧，任何呢啲醫生都可以幫到你。係，甚至乎係佢自己家庭嘅醫生都可以幫到你嘅。冇錯冇錯。咁啊，鄧女士可以問翻自己家庭醫生就可以了解多啲，好嘛？咁啊，另一方面，其實好好奇啊，黃醫生，其實而家有啲坊間有啲方法可以驗我哋嘅器官嗰個年紀有幾大嘅咩？其實咧就。我諗佢嘅意思咧就話有時喺呢個荷爾蒙水平嗰度咧，你會睇得到咧，就話譬如話50歲就喺呢個度數，60歲喺呢個度數，70歲呢個度數。咁如果你50歲嗰陣驗出嚟你係70歲嘅度數，咁佢咪同你講話你其實你個功能可能真係已經跌到70歲咁。咁其實佢都係驗緊荷爾蒙嘅啫，係咪啊？理論上。佢頭先我冇詳細了解啦，不過呢個係其中，通常荷爾蒙係我可以睇得到。OK， 好，咁啊，多謝晒鄧女士你嘅電話嚇，跟住落去有莊女士喺度嘅，莊女士，你嘅問題係乜嘢啊？我問題就係咧，係阿黃醫生，你好啊，係你好。咁咧，我今年就係40歲啦嚇，咁咧經期就經常唔準嘅。咁最近咧，即係呢幾年咧，都係成日瞓覺咧都係發夢嘅，即係成晚都發夢咁樣，同埋咧好冇記性咁樣啦嚇。
呢三個問題，成日都發夢，經期唔準，冇記性。第一樣嘢咧就嗰個其實頭先我哋所講話關於更年期可能出現到影響到個記性啊，或者好多呢啲嘅問題咧，其實咧唔一定個個人咧都係更年期之後先出現嘅喎。其實有好多人咧更年期之前咧，可能3-5年咧已經開始醖釀到呢啲咁樣嘅情況。點解咧？又係咪同個荷爾蒙有關咧？同個荷爾蒙有關。即係個荷爾蒙咧，其實已經開始跌，不過咧你就未跌到佢嗰個更年期嘅水平。係。不過咧，你已經跌到佢一個程度咧，可能已經影響到你個記憶啊，可能影響到個瞓覺啊，好多嘅嘢都開始逐步影響。咁好多時呢啲情況咧會即係遞年增長嘅，因為你個荷爾蒙只會越嚟越跌，你唔會越嚟越上噶嘛。係。咁所以喺呢方面咧，其實都可以揾翻你嘅醫生咧去做一啲檢查，就話去睇下，咦究竟係咪我真係個荷爾蒙已經跌到去一啲好挨近更年期嘅水平啊，或者一個喺我呢個年紀係唔應該咁低嘅水平。但我想問下黃醫生咧，其實嗱，頭先好似即係莊女士所講，譬如佢經期唔準啦，呢個部分唔知有冇其他嘅即係身體嘅問題啦。而另外一方面佢講咧就係話覺得自己嗰個記性比較差啲啦嚇，瞓得唔係幾好啦咁。咁除咗即係我哋要唔要撇除晒所有其他身體嘅病人先去處理嗰個荷爾蒙嘅問題咧？絕對需要嘅，因為你如果你其實揾翻你家庭醫生睇咧，你話我比較攰啊，或者我記性唔好啊咁樣啦，通常咧瞓得唔好，咁佢通常會話：咦，你會唔會貧血咧？係咪？你會唔會即係話有時有啲人甲狀腺過低啊？咁呢個都係一個荷爾蒙問題啦。你會唔會出現咗糖尿病？你唔知啊？咁呢啲都會好攰嘅。咁所以咧係一個正常嘅驗身咧係必須嘅。我而家講緊嗰啲咧係當你驗過晒好多嘅嘢，你都話醫生同你講話你冇嘢喎，你完全正常喎，嗰陣咧你就要諗下，會唔會真係仲有啲荷爾蒙需要去 check 下咧？或者喺我哋自己嗰個健康教育裏邊咧，其實好少咁樣去教我哋話要去了解自己荷爾蒙嘅狀況係點樣嘅。不過可能當你年紀老大嘅時候，你實在佢對你嚟講嗰個衝擊實在太大啊！所以喺呢個部分裏邊呢，即係越嚟越多朋友咧應該要留意多啲嚇。冇錯。OK， 好咁啊，今晚呢，唔該晒黃醫生㗎嘛，有好多朋友需要跟進，我哋再去處理好冇？好啊。唔該晒你，下禮拜再傾啦。OK，拜拜。助你提升生命質素，美化健悅人生。A3 醫學擴衰老中心熱線25218989。